升嘅話，佢領導嗰啲能力㗎。所以我覺得嘅話咧，其實如果家長同我哋配合嘅話咧，雙管齊下嘅話，其實一定係可以幫到小朋友嘅。OK，我再睇下一題先。好啦，我哋再睇下先嗱，因為可能你啱啱我哋今個星期我哋玩完遊戲，我見到有好多家長咧都問差唔多呢個方向嘅問題。咁有家長呢度就問啦，佢話如果小朋友唔中意跟住跳舞，咁平時點樣可以培訓小朋友喺呢一方面嘅能力？首先我哋要分開呢條問題先叫小朋友跟住個短片或者跟住個熒光幕去跳舞，係咪一定要跳得好靚？其實小朋友可能佢都會有啲擔心，我唔識㗎喎，點樣跟住嚟跳舞啊咁？咁但係其實呢度想考小朋友有可能幾方面，第一就係手眼協調啦，你睇到嘅你可唔可以做得翻出嚟？同埋有時候唔係話淨係讀跳舞係咪一定要跳得好靚咧？其實唔係嘅，係想睇下小朋友佢會放膽去做啦，會唔會嘗試去跟住啲動作去做啦？咁另外就係要睇下小朋友夠唔夠投入，因為今個星期我哋都見到好多小朋友跟住個熒幕去做動作，咁佢知道要跟住個熒幕係有做嘅，但係做起上嚟可能會比較拘謹啲啦，比較生硬啲啦，又驚自己做錯，所以啲動作可能往往我哋都覺得你唔夠大方喎，你放膽啲啦。其實唔一定要做得好靚嘅，但係只要佢係投入去做嗰件事情就可以啦。所以反而我哋就要調節小朋友心理，即係話俾佢聽其實唔一定要跳得好靚嘅，或者有時好似我咁，我跳舞都唔好睇嘅，但係我哋會嘗試去做，咁就其實係已經可以㗎啦，咁樣咯。咁跟住我哋再睇下仲有冇其他類型嘅問題先。好啦，有家長就問啦，喺個小組面試嘅時候，家長嘅面試語言係啲乜嘢？家長係咪要用英文咧，或者用普通話咧？咁首先第一件事，其實而家小學面見家長嘅家長，其實用翻你最舒服嘅語言，能夠表達到你嘅重點嘅語言就得㗎啦。家長唔使太介懷，咦我用英文答會唔會唔係幾好，或者用普通話答唔係幾好咧？咁但係我都會建議，因為老師可能多數都用，假設佢用廣東話問家長，唔好就咁用普通話直接答，家長都要中間有個過渡，有禮貌咁話俾假設校長或者老師知，我可唔可以用普通話答？用廣東話嚟講呢句，我可唔可以用普通話答啊？咁基本上學校係俾嘅，老師係俾嘅，咁然之後你先用普通話作答翻嚟嘅語言啦。但係如果係一個小組形式，第一個因為輪住嚟講嘅。咁但係第一個家長其實你用咗英文，咁其實到你嘅時候，你可以選擇用翻廣東話、普通話，總之一個你舒服嘅語言，其實係冇問題嘅，所以家長唔使太擔心。但係最緊要就係你嘅用你個語言你習慣用嘅語言能夠表達到你嘅意思就得㗎啦。好，而家睇下下一條先。我見到家長嘅話咧，其實都想問翻嘅話咧，其實黃錦輝個報 portfolio， 如果佢冇版面嘅限制嘅話咧，係幾多版嘅話咧會比較適合嘅？嗱，其實以往嘅話，黃錦輝嘅話咧，個 portfolio 要求嘅話咧，其實都係4版嘅內容㗎。而自從上一年開始嘅話咧，其實黃錦輝嘅話咧，其實就會作出一個調整啦，係冇咗版面嘅限制嘅。咁當冇版面嘅限制嘅話咧，其實我又唔建議嘅話，其實擺好多版嘅，因為其實就係、你擺嗰啲嘅話咧，擺得太多，如果係重重複複啊，個主題太過零散嘅話咧，咁我覺得意義都唔大嘅，反而係我會覺得嘅話，其實個版面嘅話咧，其實係要擺個內容嘅話，其實要濃縮嘅。係啦，可以嘅話咧，可以好詳盡嘅喎，咁樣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將小朋友個強項嘅話展現到出嚟啦，但係要精簡咯。所以就你話幾多版嘅話，其實要視乎個內容嘅話咧，其實係點樣咯？其實內容濃縮嘅話咧，其實6版左右嘅話，其實應該都差唔多嘅。咁除此之外嘅話咧，其實黃錦輝佢由上一年嘅話唔限版面嘅呢個版面嘅限制之外嘅話咧，其實都會用 AI 嘅話咧，其實去協助嘅話咧，其實去作出一個篩選嘅。所以我都會想同家長建議下嘅話咧，其實係整部 portfolio 製作嘅過程裏面嘅話咧，其實試下嘅話咧，編排方面嘅話咧，個條目清晰啲，譬如有個標題啊，跟住下邊有簡單文字嘅引述啊，再配合翻啲相片啊咁樣嚟展示嘅。咁如果可以有類別咁樣嘅話咧，咁樣擺放嘅話咧，其實個條理性會更加好嘅。而喺內容方面嘅話咧，重點就係要突出多少少小朋友一啲喜好啦，或者係興趣啦，尤其是小朋友自理能力啊嗰方面嘅話咧，譬如自理能力啊，或者係自主學習嗰方面嘅表現啦，同埋家長嘅家庭教養嘅話咧，其實呢一個係一個重點嘅部分嚟嘅。好，再睇下下一條問題先。
啦，咁跟住咧呢度我就見到家長咧就想問翻有關於家長面試應該着啲咩衫。咁其實呢度咧我都又係一樣啦，都分開兩個層面先。首先係係小朋友自己去面試，定係家長帶啫，即係可能爹哋或者媽咪啦，或者爹哋媽咪帶小朋友去面試，唔需要見家長嘅，即係純粹係帶佢去嗰個地方嘅啫。咁我覺得就係家長可以着啲比較輕便啲嘅裝束都冇問題嘅，不過就唔好太隨便啦，即係好似拖鞋、短褲咁呢個就可能唔太建議，因為都少少叫做尊重翻嗰個場合。但係如果係真係要去到家長都有份去面試嘅話咧，咁我就覺得都要顯示翻你對學校嘅一個尊重。咁我建議就可能爹哋就最好，即係搞翻條呔啊，或者另外可能你職業上面有需要話，我本身都係平時翻工我都係咁嘅喎，除咗打呔，可能我係即係3件套着晒嘅喎，咁都冇問題嘅。咁媽咪嘅話，我都建議係比較莊重啲會比較好啲。縱然你個天氣即係如果好似而家可能太熱，咁我諗都可能都要即係着翻件外套，咁可能都會比較好啲啦，咁樣啦。好啦，另外咧亦都有家長問啦，家長小組面試究竟睇家長啲乜嘢？咁其實咧以前咧好少家長小組面試嘅，以前都係獨立個家庭嚟見學校嘅。咁其實好多而家一方面時間嘅安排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哋可能入第二輪面試嘅人數多咗，咁所以咧佢哋多數用小組面試。咁其實咧喺呢個時候，其實最多都係愛嚟睇父母嘅談吐舉止啦，究竟父母你哋嘅表現係點樣樣啦，有冇禮貌啦，同埋都有問題問家長，亦都睇到家長某啲方向嘅見地。咁但係咧頭先講啦，學校家長去到嗰間學校要去了解學校嘅宗旨啊，你要了解呢間學校究竟係一間點樣嘅學校。其實喺譬如2至3分鐘嘅小組，一個家長嚟到表達佢自己嘅內容嚟講咧，就未必一定係學校會睇到啊，你係咪了解？但係喺家長嘅言談入邊咧，你唔好講錯嘢，你就唔會暴露啊，原來你唔了解呢間學校嘅，咁就唔係幾好啦。咁所以其實就算係小組面試啊，個別面試，家長都要好好準備你嘅講稿，尤其是每間學校點解你中意呢間學校，一定要好針對嘅嚇。好，咁我哋睇下一條問題先。我都見嘅話咧，其實好多家長都關於或者想問下關於小朋友畫畫嗰方面嘅。有家長就問嘅話咧，其實係多數嘅線條創作畫畫嘅話咧，會係邊一類型嘅題目啦，同埋個時間有幾長時間嘅話咧，俾小朋友去完成㗎。其實呢樣嘢嘅話咧，其實會視乎翻嘅話咧，其實老師當時佈置嘅話咧，其實俾小朋友嘅指示啦，即係題目嘅形式啦，同埋就係睇下老師俾嘅任務嘅項數啊，即係俾幾多任務小朋友去完成㗎。譬如一啲好似係指令型嘅題目啦，即係譬如係利用句子去創作啊，又或者係利用線條去創作啊，咁相對嚟講嘅話咧，個時間咧就會比較短嘅。咁所以就要求小朋友嘅話咧，其實畫畫嘅時候落筆要夠爽快啊，同埋要夠肯定㗎。咁另外一類型嘅題目嘅話咧，其實係可能老師嘅話咧，其實係會同步嘅話進行有幾項任務嘅，即係譬如可能嘅話咧，老師安排一個開放性嘅主題俾小朋友，然後等佢哋去構思去創作嘅過程裡面嘅話咧，其實都等候嘅話咧，其實出嚟同老師傾偈去面見嘅。咁呢一類型嘅話咧嘅畫畫嘅題目嘅話咧，其實相對嚟講嘅話咧，其實就時間就比較長啲嘅。但係又想提翻嘅話咧，其實就係頭先講嘅。唔同，就算唔同類型嘅話咧，畫圖畫，其實小朋友對於時間嘅掌控嘅話咧，其實都好重要嘅。咁我哋課堂上面嘅話咧，我哋都見過好多小朋友嘅話咧，其實當要佢嘅話咧，叫佢創作嘅時候嘅話咧，佢冇乜時間嘅觀念㗎。譬如佢會揸住支筆嘅話咧，其實佢落筆好猶豫嘅，好耐都確定唔到喎，究竟我想畫啲乜嘢咧？好啦，咁跟住嘅話咧，刷完又刷啦。有啲小朋友嘅話咧，佢諗到嘅話咧係啲咩主題啊？但係嘅話咧，佢諗到嘅話咧，但係又唔知點樣落筆喎，究竟點樣去畫咧咁樣？變咗夠鐘啦，老師話要收翻工作紙嘅時候嘅話咧，佢哋工作紙上邊嘅話其實乜嘢都冇畫到，所以嘅話咧，其實係咁樣而攞唔到分㗎。所以平時家長嘅話咧，喺屋企嘅話，其實都可以多啲同訓練下小朋友嘅話，其實線條嘅表達嘅。譬如多啲引導佢嘅話咧，其實利用唔同嘅形狀啊，去構建一啲唔同嘅物件啊咁樣。咁我覺得同佢哋多啲去練習下嘅話咧，等佢哋到時嘅話咧，其實畫畫嘅速度啊，同埋構思嘅反應嘅話咧，其實一定係會可以幫佢哋提升嘅。好，再睇下一題先。好，嗱呢度咧就睇到有個家長都問得比較針對一啲，咁我試下估下先，因為咧咁佢就問啦，如果今年作為超小 B 收到學校嘅 offer，但冇接受喎，
咁佢出年作為超大 B 再申請，會唔會受到影響？咁呢度咧都我估啦，應該咁樣問嘅話咧，就應該係家長想問，如果出年再申請同一間學校，因為呢個有兩個唔同嘅情況。如果你今年收到 offer，你出年再考同一間學校嘅話，其實係會有影響嘅，因為學校都會覺得奇怪，咦，我舊年俾咗 offer 你喎，你冇同我 offer，咁佢都會覺得，咦，點解咁奇怪嘅咁樣？咁同埋可能我哋都未必會話俾學校聽你咩原因咁樣噶嘛，咁所以呢度咧係會有影響嘅。但係你話啊，如果我今年收到一間學校嘅 offer，我出年想用一個超大 B 嘅身份去申請其他學校，會唔會有影響？咁就當然係冇影響啦。咁最後一樣嘢我都想講翻嘅，其實如果小朋友作為一個超細 B，佢去考學校嘅時候，其實學校已經俾咗 offer 佢，咁即係證明其實你小朋友係有呢個能力係升讀小學或者小一嘅。咁其實點解家長可以試下俾小朋友繼續去完成佢個學業，唔需要話放棄個位，因為我哋報得呢間學校，其實我哋都好相信學校，即係好似我哋咁就話個家長都會話啊，我都好相信你哋喎，你哋有好多經驗嘅喎。咁其實學校都係一樣，interview嘅時候，其實老師或者係學校任何即係唔可能校長，其實佢都好容易就會了解到個小朋友究竟適唔適合。既然學校都認為小朋友係適合，咁其實你都可以直接 take 學校嘅 offer 啦，就唔需要等到出年用一個超大 B 嘅身份去申請啫。好，跟住我哋又睇下下一題嘅問題先。嗱好啦，有家長就講啦，小朋友咧就比較害怕群體活動，未必識得同其他小朋友溝通嚟合作完成任務。咁屋企可以點樣幫佢？咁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第一屋企鼓勵佢啦。頭先其實 Miss John 都講咗啦，俾多啲唔同嘅機會俾小朋友接觸其他嘅朋友，去公園玩，去唔同嘅公園。你唔好次次去一個公園，去識啲唔同嘅朋友。就算頭先講去餐廳，我都去第二個餐廳，即係成日去某間餐廳。嗰啲嗰啲服務員都認得你啦，咁其實冇一個陌生嘅感覺嚇。咁另外咧就係、其實頭先 Miss John 都講啦，我哋都會比較揀一啲比較被動嘅小朋友去隔離課室問老師攞啲嘢，我哋會預早溝通定先嘅。咁但係而家呢個家長就講，咦，原來佢同其他小朋友嘅溝通佢都驚喎。你首先我建議家長喺你哋本手冊嗰度寫低下一堂手冊嗰欄嗰度寫俾老師知道，可唔可以配合啊？咁老師咧其實就會將啲嘢放去隔離同學、隔離班嘅某一個同學嗰度，咁我哋會安排小朋友去嗰個同學嗰度借啲嘢翻嚟，多啲咁嘅互動嘅話，尤其是我哋會揀一啲好友善啊、好熱情嘅小朋友，咁慢慢其實可以培養翻你個小朋友就會勇敢啲同啲陌生小朋友即係對面啦。咁另外其實今個星期我哋個遊戲咧，其實都睇到好多小朋友嘅問題，咁亦都好睇到就係就算小朋友好怕醜，其實佢哋好盡力去做嘅。我哋好少見到個小朋友真係企咗喺度乜都唔喐，係冇我哋好少見，應該冇喎。所以會點都喐嘅家長，其實透過一啲鼓勵，同埋我哋今個星期譬如我哋嗰個遊戲設計，我唔係玩一次嘅，我玩4次嘅。其實第4次我哋就見到效果啦。希望俾小朋友第一次有經驗，第二次學到啦，第3次運用到，第4次還有曙光。所以我哋個課堂設計係希望小朋友係學到嘢先至放學。咁嚟緊我哋都有一堂都係咁樣安排，咁希望小朋友一路可以活動，即係希望活啲啦、主動啲啦嚇，咁同埋同埋合作嗰方面更加好啲啦。好，我睇下一個問題先。有家長嘅話咧，其實就講就問嘅話咧，其實小朋友嘅話好感興趣嗰樣嘢嘅話，其實就係恐龍啊，可唔可以嘅話咧，同佢喺佢預備嘅時候嘅話咧，就用恐龍呢個作為主題嘅話，預備面試嘅一幅圖畫嘅，咁其實係可以嘅。但係我又覺得嘅話咧，如果你單單畫恐龍嘅話咧，其實個版面啊、個構圖啊，或者你表達嘅內容嘅話咧，其實比較單一啦。所以都嘗試下嘅話咧，其實將佢呢樣中意嘅呢一樣嘢嘅話咧，其實加入佢啲活動裡面啦。所以家長可以多啲提問下小朋友，咦，你中意玩呢樣嘢喎？呢個恐龍或者呢樣嘢喎？究竟嘅話咧，其實中意同邊個一齊玩啊？究竟同爸爸媽媽一齊玩，定係同啲同學啊或者朋友啊？咁喺邊度玩㗎？咁幫助小朋友嘅話咧，其實佢構思嗰幅圖畫嘅時候嘅話咧，佢可以畫多幾個角色喺裡面啊，配襯下個背景嘅話，可以突出呢個咩地方啊？咁呢個嘅話咧，對於小朋友嘅構圖嘅話，其實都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喎，會令到個構圖會更加完整啦，個內容嘅話咧都會豐富啦。咁小朋友如果要佢老師要佢介紹圖畫嘅時候嘅話咧，佢會藉住個畫面嘅構圖啊，佢又可以分享自己中意嘅嘢，
佢表現得好開心同埋好雀躍嘅，同埋亦都可以聯想到更加多嘅話咧，玩呢樣嘢嘅時候啊，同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嘅時候互動嘅時候，一啲趣事啊去分享嘅話咧，其實佢表達嘅內容嘅話，其實都好豐富嘅。而且嘅話咧，仲可以突顯到佢嘅話語言嘅能力添。好，再睇下一題先。好啦，呢度咧我就承接翻頭先 Miss John 啱啱講嘅嗰條問題。咁有家長咧就問啦，所以即係根據我哋頭先咁樣講啦，係咪應該喺屋企練習？一般嘅建議即係幾分鐘入邊完寫幅畫，幾多分鐘啊？5分鐘、10分鐘定係3分鐘？咁首先呢度咧，我哋先要睇下，因為面試嘅時候其實唔會次次都一樣嘅。咁其實小朋友對時間嘅概念，我哋好早已經講啦啊，其實佢哋要對時間有一個概念喎。3分鐘，3分鐘大概幾多？3分鐘佢可以做到啲咩，或者佢畫到啲乜嘢？5分鐘又可以做到啲咩？10分鐘又會做到啲乜嘢？其實我哋老師們，我哋上堂嘅時候，即係其實我哋有做過好多次㗎啦。畫畫，有啲小朋友好心急，其實你俾3分鐘佢，佢唔使啊，佢1分鐘就已經畫好晒。你同佢講未夠鐘喎，你試下加啲嘢落去啦。咁可能佢會試下加嘅。咁所以其實我哋應該喺屋企同佢準備，其實我哋係要準備唔同嘅主題，或者我哋都要小朋友都要習慣下對時間概念有幾多。如果老師俾幾多時間我應該做到啲乜嘢？假設好似頭先我哋講3分鐘，3分鐘好短嘅啫喎。咁但係起碼你3分鐘要畫到你本身個主題，即係好明確。一望落去你知呢張圖畫畫啲乜嘢？如果老師俾咗5分鐘，5分鐘應該可以再加多啲嘢落去先嘅喎，即係令到佢張圖畫再豐富啲。去到10分鐘咧就最恐怖嘅，因為咧佢前面嗰5分鐘佢畫嘅嘢，老師話仲未夠鐘喎，於是咧佢就加下咧，就明幅圖畫係畫得好靚嘅，最後佢用咗最後剩翻落嚟嗰1分鐘或者2分鐘，畫到成張畫都黑晒。我亦都有見過，我有啲學生係咁，去到最後1分鐘，因為佢諗下自己畫嘅好似唔啱，佢唔想畫呢啲，最後嗰1分鐘佢全部拆晒，最後乜嘢都冇喺張紙上面出現咗。但係佢前面係畫咗好靚好多嘢嘅喎，咁所以唔係話淨係話每一次俾佢幾多分鐘，反而係對時間嘅概念有幾多。另外就係佢要知道即係幾多分鐘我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大概係啲乜嘢？亦都承接翻頭先 Miss John 講啊，佢可能畫畫嘅時候佢要先有一個主題，佢知道自己想畫啲乜嘢。咁但係又唔一定話淨係你每次都要畫嗰樣嘢，但係因為老師會有唔同嘅要求或者唔同嘅條件，又唔可以話次次都淨係畫嗰個主題。所以最主要都係聽下當時候老師嘅一個 instruction 啦，話俾佢聽究竟要點樣畫啦，同埋時間嘅掌控係最緊要嘅。OK， 好，咁我哋又睇下下一條問題先。好啦，有家長就問啦，家長面試咁有啲就係小組面試就1個家長入，如果2個家長一齊入去嘅，咁即係話單一個家庭咁爸爸媽媽一齊入去嘅，咁邊個答會好？咁自然就個家長答㗎啦，咁所以冇得爭嘅呢樣嘢嚇。咁但係如果真係發覺好指定嘅，咁就爸爸準備要答啦呢啲問題。好，我哋睇下。好唔好意思，因為咧時間上面都差唔多啦，咁所以咧我哋最後2題好唔好？因為都係一樣啦，好多家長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問題，咁我哋最後2題係啦。嗱，有家長嘅話咧，其實就面咧就想問下嘅話咧，其實家長面試嘅時候嘅話咧，其實學校通常會問嘅話咧，就係小朋友嘅優點同埋缺點㗎，點樣包裝嘅話咧，小朋友嘅缺點啊。嗱，其實咧問到小朋友優點同埋缺點嘅話咧，其實學校其實就係想睇下家長嘅話咧，就對小朋友究竟了解嘅話咧，其實係有幾深入嘅。所以我相信好多家長嘅話，一講到小朋友優點嘅話，可以好輕鬆嘅話咧，講到唔止一個嘅優點㗎啦。但係講到缺點嘅時候嘅話咧，其實我哋避重就輕帶過，其實就可以㗎啦。咁我哋嘅話咧，其實係可以睇成係小朋友呢個缺點嘅話咧，其實係一個過度嘅優點，但係嘅話咧，其實有一個進步嘅空間嘅，係啦。咁但係我哋講嘅時候嘅話咧，咁避免嘅話咧，太過直接啊，或者係用啲負面嘅字眼嘅。譬如我哋正面少少形容個小朋友嘅話咧，其實個小朋友嘅話，其實佢好有衝勁㗎，佢講得出嘅話咧，其實做得到㗎。
係啦。但係有陣時嘅話咧，佢又可能想快啲去完成嘅話咧，其實就會忽略咗細節嘅。但係如果我哋嘅話用咗負面嘅字眼咧，就話哇佢嘅話咧其實都好心急㗎，佢好大意㗎，好冒失㗎，係啦。咁我覺得我哋就唔用呢啲咁負面嘅字眼嘅。係啦，咁我哋交代完嘅話咧，其實佢個缺點之後嘅話咧，其實學校更加想觀察嘅話咧，其實就家長嘅教育嘅態度㗎，即係面對小朋友嘅話呢個缺點，究竟家長嘅話咧，其實點樣嘅話咧，利用方法去幫小朋友過去改善啊，同埋提升啊，而